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玩呢個遊戲爆旋陀螺啊，係 Roblox 入邊嘅。咁咧，而家你哋都知啦，爆旋陀螺好紅噶嘛。咁我哋咧就邀請咗呢個嘉賓 Daniel， 我就可以今日同佢一齊玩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先啦。你去對戰啦，你有冇陀螺啊？有。嗱，我改裝下啲陀螺先。係啦，咁咧，阿 Frankie 咧可能都幾厲害噶，有可能唔係幾厲害。咩啊？你話我渣？你望下我幾多咧先好講啦。遊戲即將開始啦，嚟啦！ OK， 等一陣，我改裝下先。我整緊啲陀螺神像啊！如果用神像，如果用我呢隻神像，唔知點改裝好咧？神像梗係要持久型噶啦。好啦，你人咧？阿飛咪，係。喂 ，Daniel。對唔住啊，我呢度有啲問題，有人突然之間跳咗過嚟，因為咁，我咁樣我重新入嚟啊，等我一陣啊，各位對唔住啊。OK。咁咧，各位都知道爆旋陀螺咧，而家咧，我就考下你哋啦，各位觀眾，爆旋陀螺邊個係最勁嘅？咁咧喺留言嗰度發出嚟啦。係啦，爆旋陀螺邊個係最勁嘅？邊隻爆旋陀螺係最勁？就喺留言嗰度發出嚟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睇下阿 Frankie 喺邊度啦。喺度咯，你人咧 ？Frankie。OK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嚟。好 ，OK。你要順序揀第一隻係邊隻，第二隻係邊隻？我知道。你玩過嘛？我要用鯊魚。我要用呢個。鯊魚你哋都知啦，鯊魚好勁噶嘛。事不宜遲 ，3, 2, 1, go shoot！ 好啦，快啲。你都知道咩？我好似轉得好慢咯，冇力咯。你贏1分啊，持久勝利啊！好啦，各位觀眾咧 ，OK， 今次我就要用神像。3, 2, 1, go shot！ 2, 1, go shot！ 神像持久型都幾勁下噶。神像喺現實中好勁啊！好啦，各位，為我哋觀眾為我打氣啊！為我打氣。其實你呢隻蒼龍神劍我都有。哇！你打爆咗啊，大佬！你打咗我出界喎，黐線！咁我咪贏啊！你3分，希望我可以反敗為勝。好，各位咧，呢個咧係我準備。3, 2, 1, go shot！ 好啊，呢個咧，我唔知得唔得過去喎，好勁喎，好似。哎喲 ！Yes， 持久勝利。哎喲，再玩個，今次我就要。今次 OK 啊！個個都係紅色。咦？好啦，各位，我哋準備啦。3, 嗱，各位。 2, 1, go shot！ 各位咧，嗱咁樣。因為咧，各位觀眾啊，如果咧你哋玩爆旋陀螺咧，第一時候咧，你啱啱開始寫咧，你要講 3, 2, 1, go shoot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咁樣犯規噶嘛。係人都知係咁玩噶啦。
廢話咧？你問你係咪係？Yes，我贏咗，我反敗為勝。各位呢個，我真係唔明佢啊嚇，輝哥都幾個，輝哥都幾勁下嘅。嗱，我個頻道咧就叫 Frankie 輝記 TV，咁咧你哋咧，你可以叫我輝記嘅都。係啦，咁咧，你知道啦，因為你哋而家係睇緊我嘅影片，俾個訂閱啦。係啦，我個頻道就叫 Frankie 輝記 TV，日字邊嗰個輝。係啦。OK，我可以買陀螺嘅喎，你想唔想買啊？我早知道啦，梗係可以買啦。嗱，咁咧，各位可唔可以提醒我啦？邊個好啲啊？我話聽觀眾嘅啦，到時，哇！我竟然有190個幣啊，好勁啊！我有78。哇！有咩咁好嗌啊，先生？嚟個60抽。咩事？第一盒。咩事？好勁啊！爆印！我竟然有爆印！我想要一個最勁嘅，即係嗰個，即係啱啱最後嗰個 COBALT 嗰個啊！想要。哇！呢個我都有喎，喺現實中。嚟。一陣我俾你望下，一陣。我買咗6個。嗱，大家之前睇我開箱陀螺嗰條片都知道我有呢隻陀螺啦吓。各位，呢個都正喎。但係重複咗。呢隻咩嚟㗎？大笨象。大笨象。各位，佢重複咗我有嘅嘢，我咩事？佢重複咗一隻咯。重複咗。哇！蒼龍啊！哇！10個星啊！嗰隻龍啊，好似唔叫蒼龍，又係你啊，神將！6連抽都幾多好嘢下喎！我俾你望下頭先。嗱，各位，嗱呢個真係好勁啊！真係好勁啊！電話我舊嗰個。我睇下先點砌好咧。我要抽最高級嘅，我要抽呢個 BB10。OK。夠錢，OK，剩翻70個幣啦。BB10一定係最勁嘅。係。咁我就抽20包啊。OK。傾晒。哇！最撩啊！我攞到個新版啊！哦。我試下用爆印。嗰隻鳳凰換成爆印先。我要揾隻燈嘅嘢啊！哇！咩事啊？哇！好勁喎！更多 X 功能，好勁啊！哇！係呢啲正啊！哇！呢個好型啊！呢個最新噶。OK。呢個係咩族嘅？風火輪。呢個咩族嘅？對唔住啊，各位，你等我陣。OK 啦，你得未啊？得啦，各位對唔住啊，各位觀眾，有人打俾我啊，我叫佢唔好打過嚟啊，以後再唔係同我過絕交。
各位，好啦，嚟，我哋戰鬥。咁今次咧，我都有個最勁喎。你人咧？快啲啊！快啲俾人搶！好啦，一陣間咧就係 3, 2, 1 go shoot 啦吓。好戲啊，留喺後邊噶啦，所以我最勁嗰隻留喺最後。我繼續用鯊魚。哇！金爆印啊！咁勁啊！你隻爆印。嚟 3, 2, 1 go！哇！佢隻爆印咁勁，雖然我都有隻爆印，但係你隻爆印好似勁過我嘅。不過我升級咗咯。我都有改裝，我都有升級喎。哇！勁！我都有呢隻。但係個顏色唔同啊嘛，因為我嗰個升級咗更加勁。係。好啦，各位觀眾啊，呢個咧其實就係爆旋陀螺嘅 Robot 式個最好玩嘅 3, 2, 1 go shoot！係啊！你知唔知爆印最經典嘅嘢？你知唔知爆印同蒼龍神劍最經典嘅嘢係咩啊？最經典嘅就係佢每次咧都會去加速環嗰度，跟住打死嗰啲陀螺。嗱，各位佢真係好，你有冇覺得其實阿輝都有啲打喎？炸佢個頭啊！嚟啊！我呢隻好勁噶。3, 2, 1 go！ 勁啊嗱，有啲機會喎，佢哋可能。我呢隻可以吸船噶。唔勁咩？我叫你勁啊嗱，我叫你牛 B， 我叫你牛 B， 叫你啊 ！Yes！ 2-2，繼續揀。嗱，你唔好怪我啊！繼續用翻呢隻。繼續用翻呢隻。好的。And 3, 2, 1 go shoot！ 我叫你啊嗱！你以為你鬥得過我就講，哎呀，死啦！呢個有啲機會，你有啲機會玩，死啦！誒，有啲機會啊！我叫你啊！你冇力啦 ，yes。吓 ？yes 佢打完。你贏喎！你隻爆印贏咗我喎！我都話呢個好勁㗎，其實我新嘢啊嘛呢個。係。好啦，我哋都勁嘅係咪？嚟啊！我哋繼續改裝下先，呢個好渣。個個都勁嘅。好啦，我諗到呢個最勁啊，尖得滯。呢個好勁㗎，其實 Beyond 點解見到一個 Beyond？咩 Beyond 啊？原諒我這一生不羈，放縱我去自由。我唔放過你佢啊！你人呢？又買？你咧？我唔係想買喎。你係咪嘥晒啊？我個爆印呢，我想換其他嘢。我邊個嚟？快啲過嚟！等一陣。我仲有，你知唔知我仲有幾多？你知唔知我仲有幾多個幣啊？唔知。唔知喎。三千五百。嚟啊！嚟啊！我今次同你玩。我換咗。最勁，我一定係最勁喺第二個。算啦，都係最勁喺第一個。最勁啊！鬥唔過你啊！後尾有好戲，後面有好戲睇喎。幾勁啊！記住後邊有好戲睇。唔夠衰。我都歡迎你。我哋將你打飛。
你又話一下就將我打飛嘅？我就唔理係咪諗住。哇！你用呢隻係啊，咁又點啊？你嚟打你嚟打我講下呢個防㗎。係啊，我知係防禦型啊嘛。你唔使玩啊！你唔使玩啊！你死㗎啦！我防我自己。哇！1-1。我俾你下。我啱啱防護咗緊我自己係嘛？第三，哇！點啊？係咪好驚訝咧？哇！你係啊，我啊。對我唔搞笑。你又用防禦型？我有1萬個啊！嘿，你同唔同啊？唔信。防護緊我自己就係。哎呀！好緊張啊！啱啱，各位觀眾啱啱好緊張。我頭先我呢隻先輸完你。我估唔到你會用呢隻，頭先我呢隻先輸完你。好輸。好傷害。你贏？我仲話頭先飛出去嗰隻圖咧係你嗰隻添。我都話我會打爆你嘅，係咪？係。大哥唔好再打啦。我再揀啲靚嘅。不如我哋拍個結尾啊！好，嚟。我哋喺呢個位，我哋喺呢個位啊！好，嚟啊！你企喺我隔離啊！你企喺我隔離啊！好啦，咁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